好啦，我哋今日咧會嚟睇一睇荀子嘅呢一篇嘅勸學嘅。咁樣咧，荀子咧係戰國末期時候嘅趙國人啦，辯論好叻嘅，亦都係戰國時候咧最後一個咧係好著名嘅儒家代表。佢嘅學說咧係由孔子傳到孟子，再傳到佢度嘅。咁但係咧，佢同孔子同埋孟子其中一個最唔同嘅地方咧，就係佢主張性惡嘅。咁孟子曾經提倡過性善，但係咧對於荀子嚟講，佢覺得人性本嚟咧就係應該係惡嘅。咁佢着重咧一個行為嘅效果，所以佢咧對於學習咧係非常之重視。咁佢嘅內容咧同我哋睇《論語》孟子好唔同，佢已經係一個好專題式嘅議論文嚟嘅。好似例如我哋今日會睇嘅呢篇勸學咧，就係專係勸人哋咧學習。咁而且咧佢都好善用比喻嘅，咁係對於後世嘅即係呢一個論說文好有影響啦。咁我嚟睇一睇佢主要嘅一啲學術觀點啦。咁第一個咧，我哋頭先都講啦，佢主張人性本惡嘅，佢認為咧人咧係要通過咧係去偽裝先至係可以做到好嘅行為。咁所以咧我哋咧係要用禮法嚟係去節制人嘅情慾啦，同時咧亦都要係通過教育咧改善人嘅思想嘅。咁另外咧法後王嘅意思咧就係話佢主張咧係去參照一啲咧比較近代嘅皇帝好嘅皇帝嘅制度，而反對咧發一啲即係效法一啲好遠嘅好耐之前嘅皇帝嘅制度咁樣樣咯。咁另外咧，佢認為咧天命啊，呢個大自然嘅規律咧，係我哋人咧係應該要加以利用嘅。我哋應該咧就唔好話順應天命，我哋要對住天命，我哋要駕馭呢一個嘅天命，然之後咧加以利用，先至係我哋人生咧即係最高嘅一個境界。咁荀子嘅文學特色嚟講咧，佢嘅文章以論說為主啦，而且咧佢嘅說理咧，佢嘅理論好精闢，經常用比喻、排比、對偶呢啲嘅手法。咁佢嘅文章嘅內容亦都係比較簡樸啦，亦都係好剛勁有力啦，係好有說服力嘅。咁我哋咧就嚟睇一睇咧勸學呢一篇啦。勸學咧就有一個勸勉啦，勸勉人學習嘅意思。因為荀子覺得咧人性本惡，咁佢認為咧學習咧係可以咧改變到一個人嘅人性，令到人咧由惡變成善嘅。咁入邊用咗好多排比對偶，咁亦都用咗好多譬喻。咁一陣咧，同學咧可以逐個揾翻出嚟啦。好啦，入到課文啦。好啦，喺第一段開始嗰度咧，咁佢就話啦：君子曰，學不可以已。學習係唔可以停止嘅。青取之於藍而精於藍。呢一個嘅靛藍色咧，靛青色咧，係喺呢一個嘅鳥藍呢一種植物嗰度咧提煉出嚟，但係咧佢咧係青於藍，呢個青應該通呢一個青嘅，係解咧即係帥美精美咁嘅意思。咁就係話咧係靚過呢一個嘅藍色。冰水為之而寒於水，冰咧係由水造成嘅，咁但係咧佢係咧就係凍過呢一個水嘅。咁一開始就用兩個比喻啦，話俾你聽咧，一啲嘢經過提煉改造之後咧，佢會比原本更加好嘅。咁大家可以思考呢一個同人性有啲乜嘢嘅關係啦。木直中成，由以為論。呢個中字唔好讀做中，要讀做中，係符合嘅意思。嗰個木嘅即係不直啊，佢嘅即係嗰個直度咧係可以符合到呢一個嘅成，即係呢個墨線。古代咧攞嚟畫直線嘅一個工具，但係咧我哋都可以屈曲佢，令到佢咧成為一個輪嘅形狀嘅。其曲中規，佢嘅曲線咧係可以符合到個圓規嘅。雖有稿部係啦，雖有稿部。即使咧係有呢一個嘅敲啦，同埋咧就即係整乾佢啦，不復聽者，唔會咧可以咧令到佢變翻做直嘅。由是之言，呢一個咧屈曲咧令到佢發生。咁大家又可以諗下啦，由直嘅木可以拗成彎，同人嘅性格又有啲乜嘢關係咧？好啦，跟住咧佢就再講落去啦。故木受成則直，金就利則利。因此咧，木咧係接受到呢一個嘅成啊，即係頭先我所講嘅拉直木嘅一啲工具咧，就會變成直啦。而呢一個金屬咧，如果靠近呢一個磨刀石咧，就會變得鋒利。君子博學而日侵省乎己。如果一個君子能夠博學好多嘅嘢，而咧每一日咧係去檢查反省自己嘅話咧，則智明而行無過矣。咁嘅話咧，佢嘅智慧咧就會變得聰明，而佢嘅行為咧亦都唔會有過錯。呢個咧就係第一段嘅內容啦。